Hello， 大家好，今日好高興啊 ，Larry John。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叫 Larry， 係一位安老顧問。護理網 ，yes， 係護理網平台。安老顧問，先解釋下咩叫做安老顧問先。點解今日喺度咧？我同 Larry 啦，喺有機會咧食飯認識嘅時候，哇，好有心喺呢個安老顧問嘅行業嗰度發展啦。佢講嚟講好多唔同嘅 case， 我覺得好有價值嘅時候，今日試諗3方面啦，同阿朱亦同阿 Larry 都講下，其實從呢個安老顧問層面，成個創業嘅過程係點啦？當初點樣揀呢個嘅行業啦？而嘅時候真係有幾個嘅個案，真係每個人屋企啦，即係家有一老如有一寶，咁你點樣能夠可以照顧得好啲啦？同埋咁當然亦都親身而家嚟到呢個。邊度將軍澳呢個景林村啊，呢個嘅院舍入邊嘅時候咧，咁啊真係講緊呢個安老服務喺香港未來嘅發展係點做法？喂，Larry， 咩叫做安老顧問啫？呢個字真係講起上嚟都好長篇。嗱，你頭先啱啱講好有心啦，因為其實都唔知我，凡係做護老呢個行業嘅人咧，個個都好有心嘅。嗱，咁講翻一段故啦，點解我而家係做安老顧問啦？咁我細個嘅時候咧，我爸爸都係經營安老院舍嘅。咁我細個時候就喺院舍度周圍走啦。咁當時咧就好無知嘅。點解啲長者可以由朝瞓到晚嘅？我又自己周圍去玩玩具咁樣係啦。咁及後我而家喺度做咗20年呢個行業啦。咁就我明白到長者佢個當下嘅情況點解會係咁啦？係啦。咁其實咧，我哋除咗會經過好多時會接觸呢個長者之外啦，咁照顧者我哋成日都會接觸嘅喎，係啦。咁照顧者咧，其實佢哋好多時都會同我哋講好多説話啦咁樣。咁有一句説話咧，就令到我好大感觸嘅。咩説話咧？咩説話？嗱，我講俾你聽，你要鎮定啲喎。咩説話？嗱，你咧就冇乜特別嘅，因為我哋做醫護呢行咧，個個都好有心嘅。一聽一句説話咧，大家聽落去個感覺都好心噏嘅。係啦，你啦。多謝嚇。咁呢句説話係咩咧？我演繹一次啦，就係曾經有一個照顧者對住我講：阿 Sir， 佢咁嘅情況，我究竟可以點算啊？當下其實我聽到句説話咧，我係深深感受到咧照顧者當下嘅無助咁樣。咁其實連我都好無助，因為我嗰時未係一個安老顧問，我都唔知點樣去幫佢，因為我可能係礙於我嘅職責啊，我職權啊或者所知有限咁樣啦，係啦。咁但係今時今日我就覺得需要去幫助佢哋咁樣，因為我都有呢個若干嘅經驗啦咁樣係啦，所以我創立咗護理網嘅平台啦。咁自己亦都成為一個安老顧問。咁時至今日，我可以全方位咁樣幫助照顧者。幫助照顧者。我諗今日咧，我成日都講得做生意啦、創業咧有10個唔同嘅 P 啊，即係逐個嘅時候，你下面個 list 會睇到就係當初你係 push 啊、pull factor 啊，或者你嘅 preparation 係點啊，你個 product 究竟係啲咩，你 promotion 啊 ，place 好多呢啲嘢啦。咁啊，逐個稍微去講下，又真係用啲真實嘅個案俾大家了解。因為咧，我總之認識阿 Larry 嘅時候好有心，我覺得好值得俾大家去了解下。其實喺安老呢個行業咧，成個嘅發展啊、嘅前景啊，或者每個人都有需要嘅時候係點樣去做法。不如先講下先。咁點解你當初會做呢個護理網咧？點解做安老顧問咧？點解唔做間茶餐廳咧？唔做開間補習社咧？要做安老顧問咧？嗱，講翻點解會做呢個安老顧問啦？咁就係頭先講一句説話啦，就係話我想全方位咁幫助照顧者啦，係啦。咁照顧者其實佢咧遇到一個照顧困難嘅時候咧，佢當下即係好不安嘅，好多事要處理，又唔知點算好。呢啲係我哋好多時都會見到嘅，係啦。咁我就喺度諗點樣去幫到佢咧咁樣，係啦。咁其實咧裏邊咧都分咗好多個步驟嘅，一下子都未得講得晒咁樣。咁我哋簡單啲講就係話講啲個案啦咁樣，係啦。咁例如譬如話我哋可能接觸到一啲長者啦，佢如果一個照顧者照顧唔到嘅時候，佢就可能要揾啲方法啦咁樣。咁我哋就會做一啲評估，睇下當下佢身體嘅狀況，需有啲咩嘅照顧方案可以俾到佢啦咁樣。但係長者咧好多時咧，你講咗一句説話，佢唔聽嘅喎。例如揾個家務助理照顧你得唔得啊？咁樣嚇日頭去老人中心，有人煮飯俾你食啊，有人派藥俾你食啊，你又成日食漏藥咁樣嚇，或者甚至乎你真係好似個狀況都比較落差大喎，會唔會一個全天候嘅院舍照顧俾你啦？但係長者因為從來未試過去院舍嘅，對佢嚟講，我哋好尊重長者嘅意願嘅，我哋覺得係佢個身體會變化，每個人都會啦，我同你都會啦咁樣。咁但係當年紀越大嘅時候，去到另一個層面嘅照顧時，其實當下係好恐懼㗎。哇！院舍咩地方嚟㗎？老人中心咩地方嚟㗎？會有人照顧我，點解我要揾人照顧咧？因為好多時佢哋都會高估自己嘅能力㗎嘛。但係照顧者係最清楚，係啦，因為佢照顧佢啊嘛。佢真係你又唔記得食藥，你又唔記得着衫，甚至乎同門
又翻唔到屋企啦，原來條鎖匙又唔知擺咗喺邊咁樣，係啦。咁當我哋去揾我哋去一個服務嘅時候，我哋介入咧嘅時候咧，我就會各方面嘅評估啦。頭先講咗就係話佢照顧上、生理上面嘅評估啦，嚇。另外我哋亦都會聽埋佢個家庭嘅意願啦、長者嘅意願啦，係啦，同埋家庭嘅呢個照顧嘅負擔嘅開支咁樣啦，係啦。咁我哋係逐一同佢一齊去處理嘅。我諗啱所以聽到就係即係成日都話從創業嘅層面一個 pull factor 或者 push factor， 即係 push factor 就走投無路咯，被逼創業啦 ；pull factor 有追求夢想，真係希望就為社會做啲貢獻嘅時候去創業。聽落你就被 pull into 呢個。好簡單一句説話令到我感動啫。所以你希望能夠可以真係為社會做啲事啦，為長者做啲事啦。係啦。咁但係當初你開始從個 preparation 嘅層面啦，咁你點話做咁點做啊？咁當初點做？得兩隻手咁點做？你講得啱啊！其實因為照顧者遇到困難咧，我要去處理咧，其實我都要周身刀先處理到，係啦。咁我可慶幸喺呢行有20多年嘅即係長者照顧服務嘅經驗啦，咁啊。之前你做咗20幾年都呢行啦。係啦。咁另外其實喺介入嗰方面，其實嗱，因為我一個做都唔得嘅，咁所以我就頭先講啦，成立咗護理網嘅平台啦，我哋有我哋安老顧問嘅團隊啦，我哋團隊裏邊有護士、社工一大紮嘅人啦，去各方面做一個分析啦。頭先講技能上面。資料上邊好多係啦，頭先講亦都講翻啊，照顧者當佢遇到問題嘅時候，佢會不停去揾資料係啦，但係好多時揾嚟揾去都解決唔到問題咧。咁點解會咁樣咧？就係話首先喺呢個揾資料之前係啦，你要認清楚你嘅問題先。我哋安老顧問嘅角色就係話陪住你去發掘到你個問題先，然後我哋再一步一步從你去揾答案。答案唔使驚，我哋知道晒，我哋可以幫到你。反而個問題要認清楚問題先嚇，如果唔係咧就一大紮圈翻到嚟，其實都自己都好唔安心，即係解決唔到個問題咁樣。嗱，好啦，咁永遠咧，即係 marketing 最基本有4個 P 啊，就講緊呢個你究竟係賣咩嘅 product 啦，你個 promotion 係點啦，你個 place 喺邊一度，兼你個 pricing 係點樣。嗱，我想就住有3個個案啊，咁就係3個個案。咁啱我都問開嘅時候，用最實質嘅例子去講一講下。咁啊，呢度你睇到個紅色呢個字嘅時候咧，係個理字啊，啱啱 Larry 就好重要嘅，個理字下面有個心啊，所以呢個護理網有個心，即係代表愛護個老人家啦。嗱。咁第一個個案嘅時候，你知好多時老人家嘅時候咧，即係都唔肯嘅，唔肯嘅。係。咁咩意思唔肯咧？總之就係佢，你唔好揾人照顧我啦，我自己搞掂啦。咁我當啦，即係我好幸運啊，好幸運。我爸媽咪而家仲喺度啦，兩個都80零歲。咁啊好幸運，而家我一日 lecture 一日見佢3次嘅。朝頭早每朝早我放低我個女之後，就我揾佢哋做運動。晏晝又睇佢邊度食飯，我盡量得過去揾佢。咁啊夜晚黑嘅時候，我食完飯咧又再過去揾佢。記住我屋企住 half an hour away。咁啊但係咧我又覺得幸運地見到10年咯，幸運啲見到15年咯。咁盡量得嘅話，咁但係咧現實地，我阿爸阿媽都係咧會有同樣嘅問題會出現咩？佢哋唔肯嘅。話喂，根兄，你照顧我冇問題，你揾個另一個人去照顧我，或者要我甚至乎去我唔知去老人院又好，去護老院又好，去搬佢好多人會好抗拒。咁舉個例子啦，當屋企有個85歲、90歲老人家，佢抗拒唔肯，咁你會點解決咧？喂，阿 Larry，我阿爸真係照顧唔到自己咧，我媽唔得，咁點辦咧？嗱，抗拒咧其實好多呢個元素嘅，例如佢對各方面唔認識啦、恐懼啦，或者甚至乎有啲説話佢唔想同你講。收喺心裏邊，好多時我哋都話佢都唔知佢點樣諗，係啦，唔知佢想點咁樣，係啦。咁我哋安老顧問嘅介入咧，就會話喺從長者個角度嚟講，同佢溝通啦，了解下佢當下嘅情況啦，你想點啦？譬如話你將來你想嘅生活、退休生活係點樣啦？有啲咩嗜好啊？你最中意係啲乜嘢咁樣？喺呢個對話過程咧，其實佢會俾到啲信息我哋嘅，係啦。咁頭先講話個案啦，例如老人家唔肯聽咁樣，係啦，係咯，唔肯咯。你個唔肯聽意思就係話佢個照顧者發覺佢係需要一個全面嘅照顧，但係佢唔制，係啦。咁我哋就會首先就係話俾佢認識到佢身體上面個需要啦，咁樣係啦。原來佢發生個身體上面發生咩事啦，需要啲咩嘅照顧方案俾佢啦，咁樣。咁另外就係話，我哋頭先所講咧，就係話去了解下佢個心情啦，係嘛？有啲咩恐懼啊，有啲乜嘢嘅即係在意啊，諗到一啲説話冇講出嚟咁樣，係啦。咁呢個個案就係我哋試過就係話，同佢傾嘅過程，佢係好嚮往呢個聽音樂嘅，連佢屋企裏邊咧都好多絕版 CD 嘅，成個櫃咁高嘅咁樣。咁跟住我就發覺。
同佢傾談之中咧，我發覺原來佢好中意聽歌，佢好咁點驚可以點咧？好驚去咗院舍之後，我已經冇得再聽歌啦。我咁大棟 CD，我點帶去院舍咧咁樣？咁當下就俾我發現咗呢個問題啦。咁我哋同佢家人去商量啦咁樣。原來伯伯佢好中意聽歌嘅喎。咁如果佢真係到有朝一日要需要咁樣照顧，去到院舍嘅時候，佢可唔可以繼續翻佢本來佢個生活，佢想盼望嘅生活嘅嚮往嘅質素咁樣啦？咁我哋啲方法啦，例如將啲歌轉到電子版咁樣最後呢個個案咧，都成功係俾到一個全面嘅照顧佢嘅。咁呢啲咁嘅情況咧，其實要透過一個技巧嘅對話先，因為同家人佢唔會同你講嘅。明白。但係我哋有啲技巧同你講咧，就可以發掘到呢個問題，從而去解決。嗱，咁所以你啱啱講起其中一個嘅 product 咧，所以話就係你就同人哋真係一個顧問嘅服務。咁個收費嘅層面咧，咁你點解你斷鐘收費啊？係咪每次見面就500蚊？你點收費？我哋個安老顧問服務係免費安老顧問服務嚟。免費安老顧問。咁當然啦，你背後你個供應商你都要有收入啊，你自己會安排啦。但係起碼同佢見嘅時候係一個免費嘅顧問嘅服務先。咁當然你接唔接受你自己去決定。係。咁但係去翻嗰個嘅地點啦，個 place 嘅話，咁基本上即係咪香港？基本上都係香港啊，會唔會你走埋去大灣區啊，走埋去非洲都可以啊？即係基本上都係香港嘅範圍內嚟。咁我哋都好希望係有照顧者地方就有安老顧問嘅存在。其實今時今日我哋係首批安老顧問啦，咁我都希望有更加多嘅人係即出嚟做安老顧問，去服務更加多嘅照顧者。因為做照顧做醫護嘅界咧，好多人都好專業，係啦，大家可以發揮所長。係啦，所以變咗總之啱佢嘅地方，你就希望能夠幫到佢啦。咁即係咁 promotion 嘅層面啦。咁點啊？從你做安老顧問，咁你出嚟做，咁點啲人就識㗎啦。咁好似啱啱舉個例子，講個個案，屋企人唔肯啦，我爸媽唔聽話啦。咁但問題我點識你咧？咁我點揾到你咧？從個 promotion 層面都係咪即係可能 word of mouth 啊？都係通常客人與客人之間嘅介紹。留意 Aaron 嘅 Facebook，咁就識我㗎啦。咁因為基本上咧，即係叫做都係 referral， 大家會認識。同埋我都睇到你有個網上嘅平台叫做護理網啊嘛。咁先人哋揾得有緣啦，係啦，緣分我哋都好相信嘅，係啦。緣分啦，好咁嗱，第二個個案，咁啊第一個個案，咁大家好多時面對嘅時候就可能根本佢唔肯咧。二嘅時候咧，咁可能舉個例子啦，咁啊家人個意見係有所唔同啦，家人意見有所唔同，咩意思咧？咁舉個例子，當我有個阿哥，我有個細妹啦，咁雖然我同我阿哥、我細妹感情好好，咁但係同人哋可能阿哥就會舉個例子，阿哥就會覺得不如咁啦，阿爸阿媽嘅時候揾人去照顧啦，或者去咩安老院舍啦，我就話唔好啦，俾佢喺屋企啦。阿細妹嘅時候點又話好貴啦嗰度啦，或者慳翻啲錢啦，或者點都啦。總之大家睇法會唔同啦。咁所以咁變咗第二個個案咁點咧？咁三兄弟妹大家睇法都唔同，咁你又可以扮演咩角色咧？呢個問題問得好。又或者同根本阿爸阿媽意見又唔同，總之大家5個都唔同，咁點辦咧？嗱，我哋咧係絕對相信咧，每一位照顧者、每一位家人都係好孝順嘅父母，好似你咁啊，係啦。但係問題係，當佢處理一個照顧個程序嘅時候，往往係唔知點樣處理，講咗啲説話，用咗啲方法，令到其他家人即係有大嘅反應，係啦咁啊。例如就可能有時就係有啲説話就做乜踢阿爸爸媽媽去老人院咁樣，係啦。咁我哋要做嘅角色就係話咧，我哋首先就係做一個家庭會議啦，同佢聽翻每一個家庭成員佢哋考慮嘅地方，係啦。咁我哋去。因為每個人有唔同嘅考量嘅，有啲人就可能話，其實我放工都照顧到佢啦，唔使嘥啲錢啦，係咪啊？咁有啲人就話，佢咁嘅情況其實唔一定要請護士嘅喎，可唔可佢平時咁多年都生活係咁樣㗎啦，係啦。咁有啲就話唔得嘅喎，我翻屋企次佢都條鎖匙唔知擺咗邊，跟住就尋日已經先跌，上個禮拜先跌到咁樣，佢下次再跌就真係可能好嚴重嘅喎，咁樣係啦。咁其實有唔同意見嘅，唔同意見就唔同嘅認知、唔同嘅考量咁樣。咁我哋要安老顧問嘅角色就係話要係同我哋每一個家人去了解佢哋嘅諗法，從而達成一個共識，係啦。往往比較 tips 你啊，其實往往共識咧就係，其實雖然大家講嘅説話唔同，但係大家其實都係想父母好嘅，係啦。咁但係問題就係話想父母好點樣做咧咁樣？咁唔知唔緊要，你揾安老顧問就幫到你。咁嗱，咁從一個安老顧問層面，你俾到佢啲咩 option 啊？可能 option one。咁就入安老院啦，舉個例子，或者有冇咩其他 option 咧？例如，其實好多 option 嘅，好多。我哋俾啲乜嘢嘅照顧方案佢咧，係根據佢各方面嘅頭先所講啦，佢嘅長者意願啦、家人意願啦、佢身體嘅狀況啦、家庭嘅承擔開支咁樣。咁而我哋再整合社區上面嘅資源，係啦，咁從而去篩選一個比較合適佢嘅狀況。咁所以我哋嘅服務咧係會係1對1度身訂造嘅，每一個長者嘅情況、家庭背景都唔同嘅。明白。
好啦，咁嗱，咁又第三個個案啦。咁講起家人同唔同意見嘅時候咧，咁第三個個案就經常我諗大家香港人都會見到啦，就係即係咩照顧者冇時間啦，翻工啦，包括我在內嘅時候都好忙啦。咁變咗咁照顧者冇時間，因為翻工就係日日放工好夜嘅時候，咁先至能夠可以有時間。咁連家人時間都冇，咁點辦咧？可以嗱，佢哋冇時間，我哋有時間。佢哋翻工好多時咧，照顧者咧翻工嘅時候咧，放咗工就可能長者中心又收咗工啦。可能去政府部門已經人哋又攞唔到資料啦，咁樣係啦。咁夜晚其實我哋可以上門同佢做一個家訪咁樣去了解翻佢需要。咁佢要處理嘅問題，其實我哋背後我哋知道佢嘅個案分析咗之後，我哋會進行下一步程序幫佢處理嘅。咁所以就算佢日頭唔得閒，夜晚我哋都會可以提供個服務俾佢嘅。夜晚提供服務即係上門就見到佢哋啦，食完飯啦，咁真係坐低大家傾下點樣可以照顧你阿爸阿媽又好，可以好啲。係啦。咁之後提供總之又將呢個社區嘅啲咩資源點樣整合，咁就睇下總之附近嘅環境有啲咩提供到俾佢啦。係啦。咁所以就變咗呢方面就希望能夠可以幫到手啦。咁又去翻收費方面，你哋嘅層面就免費顧問嘅。咁但係你從一個長者層面，咁會唔會預咗使幾錢啦？我就咁上網睇啫。一啲可能一啲嘅安老院嘅時候平則可能幾千蚊，貴則幾萬蚊，其實 range 好大㗎。咁你都會 advise 下佢點樣去揀啊？咩啱佢啊？係咪？因為始終錢都好重要一個話題啊嘛。安老顧問通常使幾錢啦？咁嗱，你又翻去一個通常照顧者問嘅問題啦，就係好擔憂突然間要一個照顧嘅開支。係咯。頭先個表情個神態要擔憂嘅地方就正好似你先咁樣啦嚇。咁我哋其實我哋會做嘅角色就係話，因為院舍嘅如果講翻院舍嚟，唔一定要俾院舍嘅，要睇翻個健康狀況，從而配對一翻唔同嘅照顧方案俾佢。所以唔同嘅服務有唔同嘅價錢。如果頭先你講院舍，當然啦，由幾千幾萬蚊都不等啦，係咪啊？最重要一點就係話，我哋會陪同住佢去申請唔同嘅資助服務，係啦。咁因為好多資助我睇到。係。好多咩券乜券物券我都搞唔清楚。係啦，所以你要有人陪住你去申請，係啦。你唔好話當我要去申請嘅時候就攞好多資料，跟住自己要好多時間去睇完之後都未到一個滿意結果，係啦。咁其實呢樣嘢交俾我哋得㗎啦，我哋會陪住你申請。咁可唔可以咁之後啦？咁講完嗰幾個嘅 P 一個 process 啊，咁阿 Larry，咁其實你由朝到晚你做啲咩嘅咧？由朝頭早起身到夜晚瞓覺，其實做一個安老顧問其實係做啲咩啊？嗱，啱啱聽到有啲家訪啦，有啲要陪佢去申請啦，你由朝到晚做啲咩咧？嗱，首先我哋要喺翻我哋嘅團隊管理啦，係啦咁樣，因為我哋每個個案咧，我都有我哋團隊進行一個唔同嘅分析嘅咁樣係啦。咁跟住就咗一個案嘅時候，我哋仲係一個配對啦。咁我哋要聯絡一啲相關嘅供應商啦。例如可能佢需要一個家務助理啦，或者需要一個醫療用品啦，甚至乎一個照顧服務啦，我哋都要聯絡唔同供應商，從而就住佢嘅個案，去問翻佢嘅價錢啦，有冇啲咩優惠啦？佢嘅狀況係點樣？最終嘅配套係點樣啦？咁樣嗱，咁從而最後我哋就會通知翻照顧者，我幫你揾到呢個方案啦。咁同埋 join，我諗喺個人事上，即係 people 啊，即係 join 得你個團隊嘅，都要呢方面都有經驗啦。安老係咪容唔容易揾嘅呢啲人？因為好難揾嘅香港，我都唔清楚。都難地，我先即係揾人難，揾到個有用嘅人難啊嘛！意思係真係有心做啊，因為香港安老即係好有心㗎嘛，係其實人事上。即係頭先我講啦，做醫護界好多人都好心嘅，好多每個人都好專業嘅，係啦。咁就大家即係負責唔同嘅領域啦，咁樣幫助香港，幫助照顧者啦。咁阿 Larry 咁回頭望啦，過去你話都做咗呢個安老，即係叫做呢個行業入邊都做咗成20年啦，20幾年啊嘛，聽你講啦嚇。咁啊，所以咁回頭望翻，咁而家再創立呢個嘅護理網啊，有冇啲咩嘢即係從啱同錯層面嘅時候，不如用 lesson learn 先，有冇啲咩你覺得呢樣嘢就 lesson learn？即係早知呢樣嘢咧，就當初避免啊，就唔好做啦咁樣咧。咁會唔會有啲原來發覺咧？我隨便講啦。原來咧就90歲以上老人家係最麻煩噶啦，唔好搞佢啦。咁就總之我應該要畫條線，90歲以上咧就免問。咁舉個例子，或者係有冇啲咩嘢你覺得係做錯咗啦，唔應該咁嘅。有冇嗱，我答翻你啦。從一個創業經驗層面俾大家分享下。剛剛咪話某一個年紀，某一個即係點講咧？類別嘅個案咧，可能特別係麻煩啲嘅，特別困難啲咁樣。其實我哋安老顧問咧，先決條件咧就係話我哋要唔驚麻煩。越難處理嘅 case 咧，我就越有興趣。我唔想你批評我，唔係我90歲以上唔好啊。即係我意思係有冇啲咩嘢可能你後悔嘅應該點？即係首先
即係有個心就係，即係你唔好怕麻煩，你每個歲數嘅時候，你都有個愛心去做啦，係啊。嗱或者咁講啦，我哋要好呢個機動性嘅，我哋可能甚乎一個電話，我哋下一分鐘就要去見個照顧者啦。因為其實長者個身體狀況往往係估計唔到嘅，可能今日發生咗一啲小插曲咁樣，可能就係食嘢跌咗個碗落地咁樣係啦，可能聽日就已經更嚴重嘅事情發生嘅喎。所以機動化係我哋最緊要嘅步驟。機動化啦，咁從正面地去睇啦，過去嗰20年又好，你而家創立呢個嘅護理網又好，呢個安老顧問都有一樣你覺得最啱嘅係有冇啲咩覺得最啱咧？從一個創業經驗最啱咧，其實就係話就算俾唔同嘅照顧方案好，任何方法，其實做一件事有好多方法嘅，最緊要係滿意，家人滿意啦，長者滿意啦，係啦，咁令到一個即係妥善嘅一個合適佢嘅方案俾到佢啦，咁樣呢個係我哋最滿意嘅、最滿足嘅地方。最滿足地方，因為始終佢自己介紹朋友又好，佢自己再回頭又好，咁因為始終係牽涉到即係老人家嘅安全都要滿意啦。呢個係最重要。好啦，最後有冇啲咩創業忠告或者護理老人家嘅忠告俾大家？咁又唔敢。我諗相信大家屋企有好多嘅父母噶嘛，屋企有好多嘅爺爺嫲嫲又好，咁有冇啲咩俾大家最後嘅忠告啊？應該大家都係繼續去用心啦，好似我哋咁樣用心去服務啦，咁樣留意長者啦，關心佢哋啦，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哋護理網嘅理字咧，下邊有個心嘅，我哋好着重同佢個心嘅對話。總之即係多啲關心啦，咁同埋咧就係你諗起有啲咩嘢能夠可以做得更加好嘅時候，咁當然啦，anytime 問下 Larry 啦，咁 Larry 就可以同你即係上門又好，同你即係度身訂造傾下偈都好嘅時候，了解有啲咩嘅服務可以幫到手啦。OK，thank you。好啦，咁未來發展大計點啊？最後發展大計，冇諗過呢樣嘢，我掛住諗長者，少諗自己。你個 prospect 總之就係繼續去做啦，喺香港，因為始終人口老化又好，希望香港就繼續做。係啦。好啊，咁好啦，咁繼續呢個護理網繼續幫到更加多嘅長者嘅時候，咁希望香港更加就係更加共融啊，開心嘅幸福社會。OK，多謝晒。OK，拜拜。Thank you，拜拜。